即市嘅覆盤啦。咁而家就望到個界面係開市嘅，呢度係9.3啦，呢度。咁我哋放翻大張圖，因為我一路咧之前係即使咧打入自己嘅想法，同埋見到佢嗰啲結構阻力咧有改變咧，我就 mark 咧，所以張圖比較差嘅。咁我就會逐一逐步而家會還原翻咧，喺我當刻嗰1分鐘或者我見到嘅嘢嗰啲備註係發生咩事咧。咁我哋開市前啦，我哋拍好咗啲位啦。呢個就係嗰個呢條藍色線咧，就係一個較大 time frame 嘅橫行嘅中軸啦，即係支持與阻力啦。咁我哋呢條線咧就係呢個較大橙色橫行底嗰個1小時嘅中軸啦。咁我哋就拍條線落嚟，呢度係藍色嘅中軸啦，或者紫色或者藍色係做中軸啦。咁當晚個期貨咧，期貨喺前一晚開市前咧就係撞咗中軸啦。2B 呢度咧係破慣性嘅，破支持、破阻力啦，破咗呢個結構位啦，因為回調升嘛，無法創新高，跟住車落嚟打破結構、打破趨勢線，咁就係新一段嘅原生動能啦。呢度琴晚夜期啦，1:51，跟住然後落到嚟啦，咁破慣性諗橫行變中性啦，咁佢又其後做多咗個細嘅橫行呢度啦，跟住車上嚟又係一個少少個契形啦，跟住然後即係加速3下啦，1下、2下、3下，跟住做主趨勢反轉啦，跟住呢度又係延續翻呢個原生動能呢段嘅618支咗位啦，所以呢度咧雙頂落啦，咁就孭咗落嚟呢度，咁呢段就係延續突破啦，咁啊破咗前底啦，跟住另外呢段咧。呢段中繼段呢段咧都係一段動能嚟噶嘛，咁呢段嘅動能嘅618又撞翻，而家就係嚟到呢一刻咧，就係佢爆咗落嚟啦，跟住然後開市啦，呢度915，跟住又撞翻呢段最近波段嘅618啦，跟住喺度孭一個類似係三角形嘅收窄啦，915同埋930之間就係呢個兩邊收窄嘅，而家呢個啦，跟住就又撞翻呢個最近波段嘅618啦。呢個支持與阻力啦，618雙頂落啦，跟住就930準時就一支大棍啦。呢度咁我哋已知嘅係呢段係原生段啦，呢嘅中繼，咁呢段咧應該就係叫做終結段啦，一棍車落嚟930啦。咁我哋就順喺呢個最近呢個波段嗰度啦，中繼段回調618度個延伸比率啦，咁啊到咗。直至到咗佢車咗落嚟係930開嗰下咧，呢度連續射落嚟啦，咁就係到咗另外一格呢個支持阻力啦。呢個係之前嘅黑色線啦，亦都係下面呢度畫嘅較大阻力嘅呢度佢一棍拗落嚟咧，就係扳落嚟啦。就係到咗呢個支持阻力啦，即係26,632左右啦。咁26,032左右就係而家呢條黑色線啦，632係咯，呢條一棍拗到落嚟啦。咁我哋放翻大概算翻勾先呢度。咁然後呢個阻力咧，佢係好快咁抽上嚟，佢同時咧都滿足咗係最近波段啦，呢個順勢。回調落4.236附近啦，所以咧亦都係如果我哋咁樣度比率啦，揾到原生段係夜期呢個喺個大圖中軸度車落嚟啦，又係回調618，延續回調618，結構未破，一日破咧佢就呢段嘢咧又快又大力撞支持預阻力啦，大圖嘅咁就好快抽落嚟。咁我呢度就寫住係2B 啦，一抽上就叫2B啦，同時佢亦都滿足咗係。到咗大位啦，到咗4.236啦，呢度到咗噶啦，嗰個位置，所以跟住我就見佢即刻抽上嚟，我就寫 2B 啦。咁呢度咧就壓一壓翻上嚟啦，跟住踩一踩就係做咗呢個初變嘅呢個三角形啦。咁我第一槍咧就喺度三角形突破，
跟住咧佢呢度咪撞翻呢段下跌嘅618嘅支咗妹嘅，所以呢段咧我本身係第一槍我記得係啦，呢段咧1、2、3支咧破落嚟，跟住呢度咧喺個支持位嚟噶嘛大圖，跟住每咗幾下，跟住向上破咧，呢度係又係618，又係呢度咧我就係逆呢度呢個三角形呢個2B。即係下跌失敗，2B 抽上嚟啦，跟住然後呢度逆停動啦，呢度停啦，逆啦，動食穿呢個買入咧，咁個點數差買唔到啦，所以就係放棄咗佢啦，咁所以就冇做到啦。第一槍，咁我買嘅係買緊下跌的回調啦，呢個突破回測啦，突破 2B 突破回測向上，呢個咧第一槍就唔中嘅，所以就我係知道自己點數差唔中啦，買緊下跌的回調嘅，係買緊大位 2B 突破回測向上逆停動嘅。咁因為我掛咗喺度啊，嗰個佢 buy stop 咧呢度咧係突破咗上去啦，跟住呢度呢3下咧佢咪突破咗上去嘅，我係買佢突破回調，即係三角橫行突破回測咯。所以我係掛盤嚟嘅，即係我又見到佢逆停動呢度食穿咗啦，跟住然後呢度呢3段呢段我標示咗呢段，我係買，因為就咁買突破回測逆停動咧，佢前面就擋住咗個618啊嘛，擋住咗呢段最近下跌618，所以咧我係等佢突破有動能啦，3支大嘅1、2、3，嘣一聲飛上去，呢度呢支抽針呢支係買掛盤嘅，係買突破回測向上咯。咁因為呢度係2B 嘛，有洗倉到大位，意味着呢已知呢段係下跌618個比率已經完成咗啦。咁跟住我係買緊下跌的反彈，萬一呢度孭多2個頂落呢，我都可以喺度買完之後到翻呢度呢，推到保本嘅，即係嗰個本身係話買到嘅話呢，就1比1咧推保本，佢延伸上去打翻去我哋下跌嗰段呢，咁呢度就買嘅係買呢段嘅上升咯，因為我係假定佢呢段係回調呢段係終結段啦。咁但係異於開市咧，呢度係下跌，即係915同930嗰個關係就係順向順勢跌落去嘛，跌回調跌嘛。而呢個係大位，跟住有 2B， 呢度係一波啦，跟住無法創新低啦，跟住再俾3支大動能向上，咁我就買呢個嘅橫行，呢個三角形嘅橫行，棘住個橫行頂呢支針啦。突破回測呢支抽針買，咁點數差買唔到，咁啊當冇事發生啦，咁我就 cancel 佢啦。咁我呢度就 delete 咗佢先，咁大概知道我呢槍第一槍係咩事發生啦，咁啊逐漸清啦。咁其後佢嚟到呢度係每個箱底啦，咁啊由於買唔到，因為就算佢每翻個箱底咧，呢度抽針上咧，我都係推到保本嘅，佢車翻落嚟當冇玩過咁解啫。咁嚟到呢度咧，呢度係見翻佢一升一跌啦，咁就我啊變咗係呢度有孭咗個雙頂噶嘛，因為佢喺1分鐘嘅結構上面下跌618雙頂啦落噶嘛，跟住落翻個底啦，呢度啱啱好，咁我就標示咗呢個係呢個大橫行咯。咁頭先咧呢度就係呢個中軸咯，呢個係支咗啦，咁係頂底，即係我突破回測買嗰個位置就變咗呢個係呢個橫行印證翻嘅中軸咯。咁其後佢喺呢個橫行底度，即係而家呢個橫行底啦，抽一抽針落一落，又同呢個平翻，同呢個結構平翻，咁即係話調整翻個大橫行係呢個橫行，最新嘅橫行就變咗呢個橫行啦。隨住佢一路行，咁所以咧，因為呢度見到有3個頂咧，我已經覺得小心向下啦。由於呢度買唔到嘛，咁所以冇損失㗎，都未入市嘅。咁呢度係3個頂啦，一個頂掹落嚟，2個頂掹落嚟，3個頂逢。喺度見到有3個頂係下跌618咧，都心知不妙啦。如果真係買到入市咧，呢度都要推保本。但係頭先第一槍係買唔到嘛，所以望到有3個頂都話驚佢隨時車翻落嚟，行翻第一下下跌915到930下跌嘅順向順勢618雙頂落啦。咁其後佢落到嚟呢度係無法創新低啦。咁亦都係印證翻係呢個大橫行啦，頂底底咯。咁另外呢度咧，咪一咪落嚟，衝翻上去啦，
出平頂，咁我又確定係呢個大橫行啦。咁入邊嗰啲大橫行咧，我就而家 delete 咗佢先，剩翻個最大嘅橫行。即係落到嚟呢刻，我已經確定到係佢行翻915到930嗰個順向順勢嗰個目標啦。佢已經行咗噶啦，其後就要等佢出新嘢咧，先知道個新動向啦。即係915同930個關係嗰下咧，已經係出現咗滿足到噶，個意圖已經係打到啦，嚟到個大位嗰度持屌緊啦。咁個大位咧，呢度本身咪呢個大位噶嘛，不停咁俾佢穿插，所以咪變成中軸咯。呢個橫行。咁跟住依家頭先嘅細橫行咧，我逐漸呢啲線就 delete 咗佢啦。咁大家睇到呢啲我一格格望到嗰啲形態改變啊、三頂啊，咁啊見翻佢順翻個故事啦，915、930順向上勢向下，咁啊落翻去平底啦。咁呢一刻落翻去平底咧，呢個咧就係個橫行嘅中軸啦，即係嗰啲頂底啊喺個橫行入邊咧印證翻用個支持與阻力啦，咁呢啲頂啊，跟住呢度突破巴啊，踩一踩翻落嚟啊，橫行頂啊，呢個，咁呢度就係嗰個中軸啦，呢度啲頂，呢度頂啊，掹一掹呢個 area 啦，即係同頭先嗰個結構一樣啦，呢個 area 就係中軸咯，係呢個大橫行。咁佢落到個底咧，又搣多兩下，跟住落嚟啦，咁啊即係清一清翻呢隻腳啦。咁因為呢個係大位嚟噶嘛，支持就唔買跌咯。咁阻力就唔買升，咁即係落到嚟又一段急嘅，呢段新嘅就打破慣性啦。因為正常個慣性就係跌回調跌，去到橫行底，然後再突破巴跌回調跌，呢個先係佢個慣性同個結構嘛。咁佢呢度三支動能打出嚟咧，就係破咗個下跌趨勢線啦，破晒啲結構最近個前頂啦，咁又清咗呢個底部。我見到就清埋呢個2B 呢隻腳啦，跟住好快咁壓翻上嚟啦，所以呢度咁佢一升一跌咧，佢又掹翻落嚟咯。咁咧佢打破咗慣性，咁我哋自然諗中性啦。咁如果我哋就咁單獨睇嘅話，喺當刻咧佢飛到上嚟，又飛翻落去咧，我哋就會見到佢係一個 high low 同埋一個下行震盪啦。即係初咁樣望咧，就傾向偏係下行震盪咯。咁但係呢個都係喺個大位度吸派貨橫行啦，亦都清咗呢個2B 腳啦，清埋呢隻腳啦，呢度咁樣壓上嚟好快，咁都清埋呢堆腳噶啦。咁佢一升一跌就動能抵消又好，破慣性好，咁諗翻中性啫嘛。咁其後佢呢度又出咗一段咯。咁如果呢段係動能抵消，呢度又喺個橫行底，咁啊呢個橫行底咧就係嗰條線就掹翻落嚟呢度啦。就變成呢個橫行咯，呢個咁即係話頂底，呢個係呢個橫行咯。咁呢啲我初佢掹翻落嚟，一升一跌，咁我就以為佢係潛在下跌啦，因為佢可以係呢個橫行啦，佢亦都可以係呢個咁樣打斜震落去噶嘛。所以佢一升一跌，我都預咗佢係中性噶啦。只不過個橫行變奏入邊，我唔肯定佢係長方形啊，定係咁變奏咯，因為呢度都有三角形啦，又變平頂啦，呢度又變平底，佢係不停咁變咯。咁唔緊要嘅，佢出啲乜，我哋就做啲乜啫嘛，順應翻佢係橫行，我哋用橫行切入手段啦。咁佢一升一跌啦，呢度咧，咁呢個係橫行底嚟噶嘛，咁我哋已知噶嘛，咁啊橫行底雙底逆停動，咁我咪由橫行底買到呢個橫行頂咯，呢一槍。咁啊，呢個係逆停動手動撳嘅，所以係睇到橫行頂啦、橫行底有洗倉啦，有大力掹翻佢，已知係中性橫行。咁我選擇係長方形呢個啦，咁就係橫行底一個底兩個底食穿逆勢動能，呢度撳掣買入嘅呢支巴食穿最近嗰兩支竹啦，兩腳上啦，即係橫行底呢度見到係兩腳逆啦，硬一硬又第二隻腳停啦，動啦，食穿我就手動撳買入嘅，所以咧呢個係標示咗喺度啦。我係買橫行底兩腳上啦，有逆停動，咁啊呢度係有上撳嘅，因為呢度頭先第一段啦，呢個橫行底呢度係有一個上撳嘅，所以我標示我喺嗰度兩腳上咧個機會率就大啲啦，所以呢段我係買好少嘅啫，因為我唔知佢會唔會變成下行震盪啊嘛。買0.5志在參與，係令我睇到呢段嘢係橫行底，之前有洗倉，有呢段大動能嘅
上升禁區，跟住喺呢個位置同一個位置兩腳逆停動食穿上咯。係買好少嘅，志在參與，見到個變化咧撳落去嘅啫。咁其後佢去到個前頂啦，我咪推保本咯。由於係佢去到前頂啊嘛，又翻去，咁我呢度係超過1比1去到前頂，我就推咗保本啦。其後佢就喺個結構上咧，佢就每個幾個頂變成呢啲三角形咯。呢啲收窄啦，咁佢呢度咧，呢度有支陰燭打落嚟啊。由於我係手動撳咧，撳買入噶嘛，所以咧我個喺 PayPalStone 嗰個止蝕價咧應該係多咗10點噶嘛，變咗喺度，所以又俾佢打咗噶啦。喺個點數差喺我哋而家呢張圖咧係冇打到嘅，所以呢槍就話聲俾你聽。其實如果唔打到真係點數差冇打到嘅話咧，如果係掛盤入嘅話，唔係逆停動咧。咁有好有唔好啦，你逆停動有 firm 到嘛？咁掛盤嘅話，真係掛盤用 buy stop 去行咧，嗰剎那撳得快反應咧，係食到呢一波第二段。由於呢段係原生動能啊嘛，兩腳上呢段，咁呢個係中間個呢個三角形係呢個橫行嘅中軸，亦都係延伸過嚟啦。呢度係三角形中軸啦，因為佢去到前頂呢度啦。整個橫行啦，咁呢個三角形橫行又係呢條大橫行嘅中軸啦。咁呢度佢打翻我個手動，冇所謂啦，係我就係我，唔係我就唔係我啦。逆停動有逆停動嘅唔好啦，食個點數差遠啲。咁佢打咗落嚟呢一棍，如果正常係喺呢個位置咧食穿 buy stop 買咧，係食到呢一波嘅，即係呢一波原生動能最肥呢一波。呢一波啊係食到嘅，咁大概如果食到真係我哋以呢張圖嚟計呢，係3.82倍嘅。咁當然嚟到呢度係呢個橫行，因為係由橫行底買到橫行頂，呢度會食半牛盤啦。咁點解會去到係呢度呢？因為呢度係附近呢，呢條紫色線咪就係個琴晚夜期嗰個大圖嘅呢個成個橙色位置嘅中軸咯，所以嚟到呢度係收手嘅呢度啊。亦都係橫行下面呢個橫行，我哋頭先開市喺下面，而家每個橫行嘅1.5倍到咯。咁頭先拉到上去2係因為呢個就係佢嘅2倍啊嘛，所以其後佢中繼段呢段咧升到上嚟，亦都係目測見到呢段咧，佢已經係好接近呢個上面呢個橙色區域噶啦。喺橙色區域咧係 H1 嘅禁區啊，係所有嘢都係話俾佢聽咧，喺開市前嗰條片咧。係話呢個係禁區啊嘛，下跌禁區 H1 嘅，所以嚟到呢個2係未必嚟到呢個下橫行嘅2倍咯。嚟到呢個區域啦，又係橫行中軸啦，咁支持變阻力，阻力變支持，呢度都會頂啊。所以保守就係嚟到呢度咯。如果頭先冇打指示係嚟到呢度，一定係食晒噶啦，我都咁有2.66倍咯。咁大概知道呢段嘢，咁我就鏟咗佢啦。因為呢度咧去到個頂咧，我喺下面買咗。去到前底咧1比1呢度，我已經係推咗保本啦，所以佢即刻掹翻落嚟咧，呢個細三角形打咗個點蝕差咯。咁冇所謂啦。如果食到嘅就係呢段咯，2.66嘅。咁知道嘅話，我而家又鏟咗佢啦，費事張圖咁花啦。咁跟住然後其後佢咪咁樣爆咗一段啦。咁呢段係原生段，呢個咪旗形咯，即係嗰啲簡單回調窄幅橫行啊，或者係呢啲窄幅啊上。咁呢段就係1、2、3咯，咁呢段如果冇打指示就係食得到咯，咁清咗佢啦呢段，咁我又已知係呢段係原生段咯，因為我哋係一波波一條段段睇啊嘛，呢度係無法創新低啦嘛，咁又整咗個橫行呢度一升一跌動能抵消，然後再嚟多一條，呢段係橫行中嘅趨勢咯，即係。亦都係喺個底度發生噶嘛，咁佢條件滿足個故事喺上面玩完嗰個順向順勢嗰一波落到嚟呢個大位，咁佢出橫行又有洗倉又有2B，個故事行得通，呢一波係動能抵消嘅話，係因為係呢段嘅618向下掹落嚟咯，冇辦法創新低啦嘛，咁呢段就自然係新嘅打破結構咯，打破咗跌。回調618再跌落去，亦都有洗倉，亦都係橫行底兩腳。呢度我果斷撳掣。咁呢段呢，我哋清晰地知道係就係原生段啦。咁呢度係做咗個窄幅啦，旗形嗰啲。咁量度嘅話呢，就係佢呢度掹翻落嚟，我都疑似係深知當刻就係掹翻落嚟，就係
跌回調跌啦，所以就即係就下行通道咁樣 feel 咯，所以就寫咗落嚟呢段嘅延伸比率啦。咁我哋就度一度啦。延伸比率就係呢個啦，因為趨勢啊嘛，趨勢先有延伸比率啊嘛。咁亦都係見到啦，佢嚟到1.618就啱啱好停手啦。咁亦都印證翻呢度呢段係升回調升，咁個結構就喺度啦。咁呢段我哋又獨立睇嘅話，咁唔知佢係咪終結段，但係好大機會唔係啦。點解咁講呢？因為呢個當呢刻掹咗上嚟11點，呢一刻咧曾經咧呢個旗形，當刻我哋咪睇旗形嘅，我喺度買咗兩腳上去到橫行頂呢度咪推咗保本打咗第二槍嘅，係咯。跟住呢度呢個旗形咧，佢掹上嚟咧，我喺度標記住，我見到佢係呢個原生段旗形放棄切入，係因為咧喺呢一個時點，即係當刻呢個掹上嚟啦，呢一個窄幅橫行，我唔買窄幅原生段簡單回調，即係旗形突破即刻撳掣嗰個咧，係因為咧呢度係橫行頂啊，呢度已經係到咗橫行頂，我唔知佢係會唔會係嚟到呢度擋住。如果呢度一撳，即刻咪撞咗呢條嘅橫行頂咯，亦都係即係前突破區咯，即係呢個開市嘅跌618區呢個支柱咯，所以我就冇買啦。其後佢先會出咗呢段啫嘛，一爆上去，即係呢度係可以掛 buy stop 噶嘛，即係旗形突破向上啊，呢度掛張單，佢一衝上去係食到呢波。喺48分嗰下我就係話唔入，就係因為你呢個係打破慣性變中性啫。咁中性呢度係可以係盤整上去個2B 飛翻落嚟，呢個橫行頂頂住嘛，所以呢個位置我冇入咯。其後佢發生咗呢段出嚟啦，咁梗係事後諸葛亮啦。但喺嗰刻我唔買呢段，已知係橫行中嘅趨勢嚟到橫行頂，接近橫行頂啦，即係前頂啦，做個窄幅再上。喺呢一刻做緊窄幅，我就係話俾佢聽係，因為係十之弱年啊嘛，係我諗佢變成中性咯，所以我就放棄買呢個旗形突破向上，即係食唔到呢一波咯。呢個呢一槍就冇，就係咁嘅想法。當刻寫咁，其後佢又出咗呢段嘅，咁呢段一出到嚟啦，啱啱好到咗11點啦，啱好咁，亦都係頭先我哋喺下面度嗰個比例啦，亦都到咗呢個上行禁區啦，所以佢喺度停啦。呢度係亦都係下面個橫行嘅2啦附近啦，咁呢度係一個阻力區嚟噶嘛。呢個就係琴晚夜期嘅呢個叫做，亦都係撞翻夜期同埋大圖中軸啦。所以呢一度11點升咗上嚟，即係呢波唔知佢爆咗上嚟啦。呢波我就會諗佢已經收復咗915到930呢個下跌段個即係開市嘅高位啦，所以我喺度寫住啦，收復喺呢刻11點佢回調啦，佢而家係喺嗰刻11點正轉入回調嗰個階段噶嘛，我哋恒指嗰個咁就係停止睇跌咯，因為收復翻呢個開市價啦嘛，呢度開市喺度啊嘛，佢都食穿咗啦，成段咁懟上嚟，咁嚟緊嘅咁我咪度呢段咯，呢段我都。因為佢由於佢係有呢個故事915、930嘅關係落到嚟呢個阻力個故事順向順勢爆一波，會回調下跌618撞翻嚟變成呢個新橫行底，呢度有洗倉，呢度變成一個橫行，喺個橫行頂呢個細橫行嘅中軸度向上爆一段，收復翻呢個開市位，咁我就諗回調買升停止睇跌咯。所以喺11點正呢一刻，我係掛定張單喺度呢段咯。最近波段618頂住呢個橫行頂啦，咁咪直接掛單呢張單中咯。呢槍就係第3槍啦，即係做一個叫延續突破啦。我深知呢一段唔係原生段嚟嘅，因為原生段係喺我呢度啊嘛。呢個旗形嗰段咯，我冇用呢一段，就用第2段。咁呢段係收復咗，由於佢收復咗個開市位，所以我就停止睇跌啦。喺11點正，啱啱好11點正。同時呢度上面係阻力區嘛，我喺呢度回調買升呢一波我仲可以領到。如果呢度變成雙頂落，我個利潤仲可以有高少少咯。即係呢個係我開市嗰陣時話呢個係阻力咯。買升嘅話，咁我盡量喺個低度買咯。咁佢與其佢都收復翻個故事，跟翻個開市位收復埋啦，咁我咪回調買升咯。呢一張單就係好
延續嘅。我買嗰陣時，我唔會當呢一刻呢一條係原生動能破慣性咁睇啦，所以我係寫住延續突破啦，有618啦，有禁區嘅呢度，咁亦都有前頂啦，即係前頂係即係跌回調跌，佢呢個618加禁區加呢個橫行嘅前頂咯，即係呢個頂。我打落去，即係個理據啊，咁啊知咗互換區啦，即係價格互換區啦，有突破巴，咁佢梗係回翻落嚟呢度噶。如果喺大圖呢度咁縫上去，呢度一定係突破巴噶，突破呢個橫行區啊。咁佢同時亦都係橫行突破回測向上，跟住佢係向上震又好，撞阻力落翻嚟熬，我都係唔會睇跌咯。你只會睇到係呢一波終結段熬翻落嚟，你呢段嘢都係呢個橫行突破回測噶，佢可以而家。隨後應驗到就係到咗呢個大圖中軸啦，跟住佢咪出啲熬嚟熬去嘅呢啲上行震盪畫面咯。咁點當刻唔知㗎，咁啊去到呢一刻我就知啦，買咗升啦，去到呢度咧掂到呢個大圖中軸咧，我知佢穿插㗎，因為佢喺呢邊都係穿插插㗎啦，呢度又穿插插唔尊重，咁我咪推保本咯。佢打翻落嚟當我冇玩過啦。佢推到嚟呢度咧，我出咗去啦，已經推咗保本出咗去。咁見到佢響我牙啦，咁去到前頂我咪食3成咯。跟住佢好快呢度3分鐘啦，跟住佢就跌落嚟，集翻住條大圖中軸啦，跟住又抽翻上去，孭兩個頂。佢當佢孭咗兩個頂，咁我呢度我就已經食咗3成噶啦嘛，咁我仲有7成噶嘛，咁我咪推高止蝕咯，推翻喺呢支針咯，因為佢好快喺度掹落嚟，掹上嚟啊嘛。咁佢其後如果係嘅話，咪就係頂底咯。咁佢呢個係底，咁佢呢刻佢出咗三個頂，我就即刻推高 SL 喺呢支針腳啦。其後佢掹翻落嚟，咁佢就變成就係頭先呢度結構啦，結構打破喺呢個細嗰度，佢咪變成呢個上行通道啦。佢孭咗3個頂，我就印證到佢係上行通道咯。咁其後佢打翻我止蝕，咪當呢度係止賺走咯。呢一槍。呢個頂食咗3成出咗去，呢度推保本，知道自己做乜。呢段唔係原生段，嚟到呢度見到雙頂，推高止蝕保護自己。其後佢一直去到而家收市12點啦，就大概呢個位置啦。佢都係仲纏繞緊喺呢個中軸度纏繞緊，我出咗去就冇啦。所以今日我呢3槍嘅復盤可能畫得比較花啦。咁想拍片去復翻自己睇當刻1分鐘圖個反應啊，見到乜嘢所見所聞啊，最近嘅結構喺邊啊？呢度一個頂兩個頂，呢度抽嗱因為我先有呢個頂就同呢個頂啊嘛，咁我食3成，好快掹落嚟撞中軸啦，再抽一個頂上去，冇辦法破新高，掹落嚟3個頂啦，呢度1個頂2個頂3個頂，咁我就即刻推高我個止蝕盤啦。最近嘅阻力喺呢度咯，咁如果佢掹翻落嚟，即係話破咗結構，就係中性行上行震盪。見到1個頂、2個頂、3個頂，我就推高止蝕，食3成，推高止蝕咯。呢個係當刻嘅感覺，佢仲係喺條大圖中軸度纏繞緊啦。咁而家到而家真係開市啦，我下晝冇玩啦，佢繼續行呢啲上行通道，跟住咪見到佢爆落嚟咯，咁由於跟住嚟到呢度。我哋而家睇佢開市啦，咁呢度佢喺度收市噶嘛，12點，跟住呢度1點咪飛上去，佢依然都係喺呢個上行震盪區間度玩咯，直至到而家呢一刻，咁佢咪爆邊咯，破咗呢個慣性咯，破咗趨勢線啦，破晒結構啦，咁呢段咪新嘅行情咯，有機會又撞翻中軸咯，因為如果佢而家落到嚟啦，頂住呢個前橫行頂，因為呢邊有突破巴啊嘛，喺大圖嘅畫面即係15分鐘5分鐘，呢個係突破巴嚟噶嘛，咁佢落翻嚟。大圖係行緊突破回差，睇下向上定係2B落翻去咯。咁但係嚟到呢一刻開始啦，咁我哋清楚見到呢段唔係原生段，嚟到呢度前頂孭2個頂，食少少推保本咯，止賺咯，清晰知道自己做乜。最緊要係一段一段睇到呢個重點。今日就係我知道自己喺呢度買緊下跌的回調，喺度係知道洗倉。橫行底2腳亦停動上啦，呢段係買緊延續突破啦，突破橫行頂回測向上，亦都係打到去已知嘅呢個 H1 嘅位置，知道自己有水位可以做啦。咁同時呢一段係收復翻個開市11點
係當回調向上、回調向上或者回調震盪咯。佢落翻嚟呢個低啲都會變成震盪啦，深少少，即係我點都唔會睇跌㗎。佢出咗呢一段喺11點叫回調段，我就係停止睇跌咯。咁啊，盡量揾位掛單買，直至到呢一刻佢破咗呢度啦。咁呢度成段睇呢段咪破慣性咯，打破結構啦，呢啲結構一級一級落啦。咁呢家咪望到咯，呢度係有突破區咯。咁如果呢度成段呢一段而家即市嘅呢一段，我就會而家個反應就係好似平時咁啊，一望到佢生咗呢啲嘢出嚟呢，因為我哋有盤前噶嘛，我哋知佢係行緊個震盪，大圖都話俾我聽係震盪噶啦，同埋大圖已經標示喺盤前嗰條片話呢個係阻力，咁阻力又唔係升噶啦，呢啲震盪出現喺阻力前少少呢啲50點啊內呢度50點嘅啫嘛，咁出現震盪，跟住轉一波呢波十支弱連破慣性一堆咪新行情咯，喺阻力出動能，咁呢一段同時，如果佢要跌嘅話，咧，咁我哋咪又係用翻最近比率啦，618又係撞中軸咯，即係如果佢跌回調跌係可以噶嘛，因為大圖已知係冇方向啊嘛，大圖都未出周線圖、日線圖都未出針噶嘛，而家都係支針嚟嘛，佢可以喺呢個區間度震嚟震去咯，因為上面又俾1小時嗰個阻力啊咁下跌咁頂住，佢隨時可以喺度妹噶。咁呢啲下晝我就唔玩啦，即係已知而家一路行咧，咁我咪望咯。我已經望到呢段清楚知道自己唔係行緊頭段發力啦，嚟到呢度做保護啦、止賺啦，呢段嘢行情，咁知佢係行緊上行震盪啦，跟住然後知道呢度有大段動能啦，破咗呢啲一級級嘅嗱，最近嘅結構就係升上行震盪，你應該大致上佢都係呢抽嘢啦，呢段嘢就清晰破晒結構啦，破慣性噶啦，咁啊先睇中性啦，佢可能未來喺度行多個 W， 即係新嘅中性嘅細橫行，撞翻呢個618妹兩個頂啊，呢度妹兩個頂，即係如果我見到呢啲畫面，我就會見到可能呢度妹兩個頂，呢度又妹兩個底，佢咪喺度行咯。因為如果冇大波1點鐘冇大動能介入，佢而家都係碎步啫嘛。咁喺大圖嘅方向就係震盪啊嘛，一支針佢喺大圖周線，而家我哋呢個位置就喺個周線圖嘅萬年中軸度頂住啊嘛，喺最頂上面，所以呢度全部畫好晒啲跌咧，好難買跌嘅。開市前已經講咗咧，好難買升啊，因為呢度好多個區間咧都好多個大圖嘅阻力位啊，呢啲禁啊跌禁啊，下跌618啊，大圖嘅禁區全部喺晒上方咯。佢即使而家咧收復咗呢個開市，我係停止睇跌啦，所以佢而家呢一刻就都係做個橫行咯。即使收復咗，我唔買跌啫。咁我到咗阻力，見到呢波嘢，我下晝唔玩啦，咁個休息啦。咁祝大家今日交易加油，係，拜拜。